Hello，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Two Step Ahead，我係 Marvin，阿飛，我哋今集仲有阿 Jeff，魔術大師專訪，專登請阿 Jeff 上嚟咧，其實就係佢要揭曉佢一啲商業嘅秘密啦。究竟點樣可以成為一位好似佢咁揾到收入，而且係揾到唔錯收入嘅一位魔術師？都係努力揾三餐。冇錯啊，係我哋嘅節目就唔會講阿 Jeff 幾多收入嘅，因為呢個 topic 咧係大到即係如果我哋要傾到聽朝都傾唔晒，所以我就我諗我哋講一啲比較即係 summarize 翻一啲 key points 嘅啫，即係分享下我曾經做過啲咩。根據你頭先嗰個問題，我係諗到我哋有6大部分嘅。OK， 咁頭一個部分就自己嘅，你要點稱呼佢唔緊要啦，即係我覺得你嘅 marketing 又好，你嘅 branding 又好，咁你做好你自己嘅呢一 part 咧，先去到第二部分，要點去揾啲機會翻嚟，揾到機會啦。第3、4、5 part 就係一個 event 之前要做啲咩，就係event 嗰陣時你要點啊，或者 event 完你要做啲咩？咁最後就係我覺得你個人嘅 lifestyle 啊，你嘅點去 manage 自己都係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忽略嘅，係唔可以忽略嘅。我哋講 personal branding 嗰啲㗎嘛，我覺得未講任何嘢之前有2個 key point 係要做好先，如果唔係就你唔需要再講其他嘢咁樣嘅。都啱嘅，係有2樣嘢，如果你要做全職嘅魔術師，我有2個我哋叫 assumptions。係。頭一個就係你要係一個好嘅魔術師。但係好嘅魔術師咧，係呢件事係太我哋點講啊？太闊啦，你好難捉到咩叫做每個人嘅 define 唔一樣。因為即係好似餐廳一個食物。每一個人都對佢有唔同嘅意見。係啊，咩叫做好呢？我而家純粹係講喺做呢個我哋叫做商演嘅 context 呢，就係你嘅客覺得你好，你就係好啦。咁我純粹你都知，我前一集我哋都傾過，就係我係點出嚟㗎嘛，就係喺餐廳嗰度做出嚟㗎嘛。咁你係喺呢個 context 入邊咧，總之你嘅客覺得你係全世界最好嘅咧，你就係全世界最好。你唔需要諗咁多，係唔需要諗咁多嘅。總括嚟講，就係你要做一個好嘅魔術師喺你嘅客嘅眼中。OK， 呢個係頭一個。第二個就係你要係一個 good people person， 你嘅客或者出邊啲人係好中意你。係嘛？要好中意你就唔係你需要做好多 people pleasing 或者咩？你首先要呢2件事搞掂咗先。好嘅魔術同埋你係一個好嘅 people person。如果唔係，除非你係一啲超特別嘅魔術師，或者突然間爆紅明星嗰啲嚇，你係唔需要嚇，你係可以唔係好正常，即係所謂喺 corporate 嘅世界入邊，你唔正常，但係你突然間有一啲 selling point 好特別爆紅嗰啲係另外一個故事。我而家講係即係突然間彭于晏走嚟變魔術。係啦，或者劉德華突然間我要做魔術師咁嚇。咁就另一件事，完全另一件事。咁我而家純粹係講一個好似我一個 normal， 淨係好熱愛表演魔術，我去點去行呢條路。咁我覺得最基本要搞掂咗呢兩樣先。你要做咩 market 啊，或者要做邊類型嘅 event 咧？你要好記得一個嘢，就係你幫我翻譯中文啊，就係你嘅 association， 你 associate 你自己 with 乜嘢咧？呢個就係你嘅 reputation， 即係如果你係簡單嚟講啦，即係如果你做好多比較好嘅品牌嘅 event， 你就係 associate with
嗰個 group 係咪？咁你又 associate 嗰個 group， 呢個就係你嘅 reputation 咯。你同邊一啲人或者嗰個客戶群互動得最多，你嗰個人嘅喺嗰個圈子嘅名氣，或者嗰個圈子嘅得到嘅一個叫做知名度啦，或者可以俾人認知到你喺嗰個位嘅，就係嗰一對啦。即係好似有 Jeff 為例，你係以 celebrity 同埋 branding 係行先嘅嘛。嗱，其實我嘅 branding 一開始我就冇，即係好似我哋頭先有傾過，就係我係零方向，我係完全唔知係點嘅。但係唔係小朋友 birthday party。係啊 ，over the years 都唔係，我以前做好多。咁 over the years 我就即係我每一次做完，啲客會俾啲 feedback 我你應該點啊？你應該可以做啲咩？咁我係嗰度慢慢每一個 event 慢慢去學少少呢啲嘢翻嚟嘅，因為嗰陣時我都唔知道有咩地方可以一條龍咁樣，即係如果你同我，即係以後如果你有小朋友話，爸爸我要做醫生啊、律師咁，其實係好簡單嘅，你明唔明啊？你有錢你咪俾佢去，佢讀得到。係啊，你即係如果即係10幾20年前，即係話我想做魔術，你真係唔知點開始，係咪？你又唔知去揾邊個去教佢。But anyway， 我翻嚟就係你要好小心你身邊嘅，即係尤其是係呢個年代啲 social media， 即係我唔係一個 social media expert 啦，但係你要好小心。如果你真係要做全職嘅魔術師，你所有 post 出嚟嘅 story 又好啊，你嘅 post 又好，你要好小心諗下呢個啱唔啱我要做。我想做嗰種 event 嗰種客啱睇，或者唔會 offend 到人哋嘅嘢，呢啲係要好小心去處理嘅，係。因為而家嘅所有 social media 嘢，你做咩都可能會影響你，即係當然我哋唔係話咩明星啊要超級咩，但係其實嗰個性質係一樣嘅。冇錯，係啦。Even 喺街市賣菜嘅阿姨，佢如果喺嗰度做一啲奇怪嘢，都係會爆紅出晒街嘅，全民都會知道。所以 social media 個威力係好大，但係我覺得破壞力係強過你就咁宣傳，所以你每一步都好緊要啊。即係我哋身邊都知有啲朋友做kids party 嗰啲 specialist， 係做得超好超忙嗰啲。我覺得非常之好嘅，我就覺得你要 specialize 一個嘅，就我係好相信 specialist 呢樣嘢，你唔可以咩都做，你唔可以嘅，因為你如果用咩都做即係咩都唔做啦。係啊，你如果用一個睇病嘅角度啦，你如果而家要去開個腦，你一定揾一個 specialist。instead of 一個普通醫生㗎嘛，係咪？所以你總之要喺你嗰個 market 入邊，你要 portray 到你係嗰個 market 嘅 specialist。盡量啦，就係喺你個客嘅角度就覺得你係嗰個 market 入邊最好㗎啦。咁當然我唔係話我係咪最好，但係 at least 你喺你個客，就好似頭先我講，你係咪一個好嘅魔術師係你個客定俾你㗎嘛？係咪？你自己諗你係好定唔好係唔關事嘅，係嘛？簡單嚟講咧，就係你想做嗰個 market 同你所有嘅行為又好，你嘅衣着，即係所有嘢，你係咪可以 fit 入去嗰個 market？同埋你揀咗一個 market 咧，你就唔好，例如我講一個例子，即係我而家有我自己嘅一群客戶㗎嘛，咁我係有時我啲客好熟嗰啲，佢會話我可能有啲 private party， 有啲小朋友或者咩嗰啲，我唔係話做嗰啲有咩問題都好好嘅，但係我係唔會擺出嚟，因為唔啱我個 style。咁呢個係要你要小心處理，同埋你要揀你要犧牲啲咩咯。即係我好多 event 其實你可以見到我 post 出嚟 event 可能係1/10，咁我好多係我覺得唔係超級
唔需要就係就情願唔 post，因為你 post 任何嘢，佢係我覺得係冇中間嘅，佢 either 係幫你我害你嘅啫。好大嘅 topic，咁如果最簡單你記得2個字嘅啫，就係 keep it simple and clean，要乾淨。OK， 即係我都唔係一個好識得有 fashion 啦，着到好似咩明星好多 accessories 嗰啲，但係你一定要去到你所做嘅嗰個 market 咧，你一定要 blend in 嘅。例如我做好多啲 cocktail event 或者啲品牌，你着嘅衫，你由頭到腳趾每一樣嘢，你都要同你嘅客人一樣。我好過佢少少，你唔可以係出現係一個 event， 人哋會覺得邊度揾翻你，或者呢條友做咩喺度？咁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你係可以 observe 下咯，即係你通常做嘅 market 或者客戶人群，佢哋係着咩衫啊？着咩鞋啊？嗰啲嘢你留意下，盡量 blend in。我自己就好即係 casual smart 咯，咁呢啲係 simple and clean， 你唔會錯噶嘛。係啦。第二樣嘢咧，最重要就係一開始你係需要一個好好嘅 demo reel， 就係你嘅一條片係可以喺10秒、15秒頂籠入邊，你可以 convince 到你個客。呢個就係我想揾嘅魔術師，因為我係好注重我嘅 demo reel， 我係擺咗好多時間心機去儲嗰啲片，點去設計我個 demo reel。因為我 demo reel 我其實有個 list of 21樣嘢你一定要做到嘅，但係我哋唔 go through 所有啦。即係而家如果你問我最重要就係你要 make sure 你頭5、10或者15秒，即係而家 Instagram 嘅世界啦，係你已經要俾你個客係見到所有佢需要知道關於你嘅嘢。你唔好質疑你嘅 profile 上邊嘅，對於我嚟講，任何字對我嚟講係冇用嘅。我係覺得冇人有時間去讀任何字。所以你全部要用你嘅片，即係遲啲我都可以播翻我嘅 reel 俾大家即係參考。應該上一集嘅開頭。係啦，咁就你如果留意下，你係可以睇到。咁當然我而家整緊新嘅，咁呢個可能要少少。唔緊要，我哋俾住呢個舊嘅大家睇。舊嘅呢個就你可以留意到係15秒入邊。我客知道所有嘢，同埋15秒之後嘅嘢咧，對於我嚟講，全部係一個 bonus 嚟嘅，即係佢睇唔睇都冇所謂㗎啦。佢睇晒就最好啦，佢唔睇就佢應該係要可以做到一個決定。咁呢個係demo reel 啦。咁 website 其實最重要就係頭先講啦，你啲 demo reel， 其實你嘅 website 都係為咗俾你個客去睇你嘅 demo reel， 同有一個地方去 contact 你嘅啫。嗱，你嘅 website 其他嘢對於我嚟講係冇咩意思㗎啦。相片呢樣嘢，曾經我好勤力去收集 testimonial 嗰啲嘅，即係啲客俾嘅 review 邊間公司 CEO 話你好好，但係都係嗰句，我係相信冇人會睇字嘅。咁我唔想你花5秒時間去讀嗰個 CEO 講我有幾好，我 instead 用5秒時間俾你條片，咪啲觀眾我都見到你有好多片啦。你哋啲觀眾反應好好噶嘛，咁嗰啲我覺得係有效過任何字嘅，除非你彈出嚟嗰個字係Elon Musk 或者 Bill Gates 話你係全世界，即係除非呢啲，如果唔係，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冇咩意思嘅。我以前儲一集，我全部都冇再用㗎啦。你要俾人睇到你所有你可以俾到人嘅 service，例如我得2樣嘢啫，係咪？你做 close up 或做 stage，咁
你觀眾反應就係你可以 deliver 到嘅 result 啦。咁最緊要係俾人睇呢啲。我用咗咁多時間去整我曾經嘅 website 啦，同一個 demo reel。其實呢啲嘢我都唔可以 guarantee 人哋會請嘅。對於我嚟講，呢個係一個入門券，for 嗰個客肯見一見我。因為你我相信大家都認同，你魔術同唱歌跳舞唔同噶嘛。即係你唱歌跳舞，你播段片，哇好高音啊，哇腳飛得好高咁啊 OK。但係我俾個客睇，我識飛或者變部車走都唔會好過你，例如。有個15分鐘 interview 做甚至3分鐘，你做一個 cut sheet 俾你睇，係咪喺佢個手入邊變張牌都好。所以我係覺得我嘅 website 同 demo reel 做咗咁多嘢，我都係為咗個客覺得我值得見下佢5分鐘。係我嘅出發點。呢個都好緊要，呢個好緊要。咁我都分享過經驗，就係試過有客咧就約過我上去佢哋度見 interview 啦。咁佢之前都見過3-4個魔術師，咁我唔知第4個定第5個咁樣上到去啦。跟住佢嗰個客係揀我，原因係佢都好緊要啊。佢就話你係着得最四正同埋冇煙味。呢個係。呢個就係我頭先又翻嚟啦。你係咪要 associate 自己 with 一啲好重煙味或者咩？即係我而家唔係講食煙好定唔好嘅，大家呢啲係你自己選擇嘅啫。就頭先我講你嘅 association 就係你嘅 reputation 咯。你行入嚟，如果你俾客見到你，即係 whatever reason 係感覺你煙酒又好啊，或者講嘢好。呢個就係翻去我頭先頭一個 point， 你要做好你係一個 good people person 先，係咪？你如果講嘢又好似你頭先提過好串啊又好，或者成日就覺得我好叻嘅咁樣，其實係即係你要諗下你其實冇咩咁叻，係咪？你都係我出嚟我係要 service 你呢個 event。我唔係要你 show off 我識變魔術，完全認同。就好似頭先話我變咗我揀嘅所有表演嘢咪一樣咯，嗰個出發點一樣㗎，就係嗰個客見到呢個魔術係覺得，如果我可以做到，你同我好似我其實我同我嗰客係冇咩分別㗎嘛，大家都係朋友一樣嘅。somehow我有一樣嘢可以同你分享下咁樣，哇有魔術發生，就唔係話我好叻喎，係啊，我好勁啊呢個係，我都唔係成日玩。就算你心咁樣諗，你都冇做出嚟，所以係呢個又係翻你係要點樣 present 自己咯？點 present 自己記得 simple and clean 你就安全。今集咧，我哋呢個範圍咧就關於 personal branding and marketing 嘅部分咧，我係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我哋下一集咧，阿 Jeff 會講更多咧一啲 business 啲嘅部分嘅。所以頭先嗰啲都好緊要。咁但係跟住嚟就係講一啲我哋究竟點樣去同商業嘅一啲機構有一啲關係嘅部分。咁所以我哋下集再有 Jeff 咧同大家傾偈，究竟點樣成為一位專業同埋好嘅魔術師。OK。下一集見，期待下一集。